好，歡迎嚟到數碼中華微腦狂熱 UMPCC 版嘅。咁我手上面而家揸住嘅咧就係 Umi MBook M1 最新嚟到香港係有 3G 版本嘅，所以見到呢一個 SIM slot 插佢嘅。咁我今次咧就唔係講解到呢個 SIM slot 係 3G 上網，就講下咧大家知道咧 Umi 咧係用呢個 Mano 平台，即係話佢係有一個硬解功能嘅，硬解呢個高清影片。咁所以咧我哋就想試下佢咁播高清影片會有幾順暢啦。好啦，咁就咧好多網友都會問啦，究竟用乜嘢 player 嚟做 player 好啊？咁我哋咧就通常用呢個 Pure Codec 啦。咁所以咧，你會裝完個 Pure Codec 之後咧，你會見到 Pure Codec 嘅 setting。咁你 click 落去，跟住咧喺呢度 Decode Mode 呢度，咁咧就揀 Power DVD 呢一個。好啦，揀完之後咧，佢就已經幫你 set 好晒所有嘢嘅，只要你撳 OK， 佢就會幫你將呢一個 Umi 晶片組嘅硬解咧係啟動咗噶啦。好啦，咁我哋咧就撈咗幾段片落去，咁啊就 Iron Man 嘅 trailer 啦，就 1080P 啦、720P 啦同埋 480P 嘅。咁啊先播 480P 啦，睇下佢頂唔頂得住。好啦，個 Chaos Manager 喺度，你見到咧開機嗰陣時候咧就用咗50幾個 percent， 咁但係開完之後直接播片，咁你見到咧大概即係用咗20個 percent 嘅啫，22個 percent。咁我而家試下開全螢幕啊！好啦，全螢幕播放嘅時候咧，480P 當然係冇問題嘅，你見到都係用咗20幾個 percent 嘅啫。咁所以480P 一定拿唔到 Umi 嘅晶片組啦。咁我哋就不如刪咗佢，撈個 720P 睇睇咧。撈嗰陣時候咧，你見到佢去咗50幾個 percent 嘅。咁但係撈完播放嗰陣時候咧，好啦，只係跌翻落去20幾個 percent 啫，都係。個 CPU loading 咧完全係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因為咧佢係啟動咗硬解，唔需要用 CPU 去做 decoding。咁所以你見到佢 CPU loading 咧只係用咗20幾個 percent 嘅啫。咁播放出嚟咧亦都好順暢嘅。嗱，見到你而家播片係冇問題啦，講嘢亦都冇問題啦。咁啊呢啲有少喐動嘅地方都冇問題嘅。好啦，720P 都冇問題，咁究竟1080得唔得咧？咁我就刪咗佢，直接開1080P 呢一個啦。好啦，咁啊見到呢個跳到50幾先，跟住進入去 player，直接播放嘅時候，呢度27、23，同一定係好少嘅 CPU loading 嘅。咁你見到咧佢喐動呢啲咁樣嘅情況咧，亦都冇問題嘅。好啦，幾順暢。全螢幕啊！全螢幕佢呢啲情況嗱，而家咧即係22嘅啫，25。咁我哋睇遠少少，關於佢一啲爆炸場面會點樣啦？咁而家都係21個 percent 嘅啫。好啦，有啲煙霧啊，亦都冇問題嘅。咁你而家睇到啦，都仲係21個 percent 嘅啫，24、22。好啦，爆炸場面出現啦。嗱，你會見到 CPU loading 係完全冇乜點跳喎，而家只係去到26個 percent 嘅啫，跟住跌翻22啦。咁呢個地方咧係因為冇聲音嘅，所以咧係正常嘅。好啦，所以你見到咧係完全可以啟動到硬解功能，而令到播高清係冇問題嘅。咁就停得啦。咁就所以咧，即係話如果網友們你係想用 Umi 嚟播呢個高清影片咧，冇問題嘅，只要你選啱曲嚟咧，咁就可以播到高清影片，係可以好順暢咁樣去做到呢一個睇片嘅。咁就介紹到呢度先。咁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呢部 Umi MBook 新嘅 3G 版本嘅功能咧，可以上翻我哋網站嘅 UMPCC 度去睇翻嘅。多謝收睇，拜拜。